今日就係安仔呢一個演唱會嘅澳門站啊！咁我哋就嚟到呢個新濠天地啦。咁啊，之前我哋7/6咧就喺網上面玩咗個遊戲咧，就係送呢一個船飛加門票啊！最正嘅就仲有後台拍照呢個機會添㗎。咁我身邊咧就係兩位得獎者啦。咁不如我哋嚟問下佢哋嘅心情先啦，好冇？我嗰一刻係非常之咁開心同埋興奮嘅，十分之期待。咁我想問下，一陣間見到安仔，你會做啲咩呢？當然除咗影相之外，最想去係將咁有紀念價值嘅入場門票簽個大名上去啦。另外，我喺香港特登漏夜做咗張聖誕卡送俾佢嘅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咁你個 friend 係嘛？係啊。你個 friend 有咩想做呢？一陣間簽名同埋影相。簽名影相已經開心啦！到獎之後嘅心情如何呢？掛自己嘅巴體咪發夢咯！哇，咁犀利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睇 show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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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打怎傷害你？講起你會再吐苦水。頭相是昨夜煙花，掠過你我那暑假，才期望世界末日別來吧，還好嗎？直到我對你牽掛，難道已錯過最短一個炎夏？But you and I, our love will never die. Kiss you cry, comforts on me。喺度再一次多謝你哋，喺我一路唱歌嘅時候，不同嘅時候，你都陪住我，你哋都陪住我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， 多謝。誰伴我去走一步一生，每一位一個不留神，不再熱吻，還有沒有人令我驚險又興奮？願我能提示我這一生腳別震。頭先所講嘅嘢做到晒啦，好嘢，又簽到名，又送到聖誕卡啦！我哋翻香港繼續支持安仔啊 ，Come on，push，繼續 push，加油！中國之聲加油！